跟住我哋落嚟睇呢場咧，就着住淺藍色衫嘅傑志啊，對住着住白色衫嘅屯門嘅。咁傑志呢場波咧好多攻勢啊！睇下呢個波，鄭少偉、林家偉，哇，吸幾件，跟住撩個波埋去俾鄭少偉，第一時間窩你抽埋去，但係咧就係僅僅啦係高出嘅啫，嘥咗個機會啦。下半場咯，上半場0-0。咁又係傑志嘅攻勢，林家偉一個直線交埋去，又係鄭少偉有少少 handball 嘅嫌疑，右腳一彈個波，但係過唔到咧。屯門嘅門將魏超啊，今日魏超嘅表現咧亦都係非常之好㗎。朱兆基、盧比道、鄭少偉出個波出得好靚啊，但係哎呀後柱呢球啊，左迪啊一射埋去撞柱彈翻出嚟啊！羅沙道、盧比道心口一照過嚟俾朱兆基，再俾翻羅沙道一個半窩你拉埋去，又係過唔到咧。屯門嘅門將魏超㗎，哇！今日魏超真係有如球迷奇遇記啦。因為屯門呢都有啲突擊嘅機會喎，睇下呢球波啦，38號嘅袁立祥啊，左腳撳埋去，但係過唔到咧。黃振鵬嘅十指關，老曾龍門都做咩射龍門啫？咁90分鐘咧就打成0-0平手啊！加時上半場啦，罰球一開出嚟，頂高咗，跟住咁樣解圍出事啦，就係俾屯門嘅23號梁國威咧禁區頂呢個窩里撳埋去咧係死角入網啊！101分鐘咧屯門咧係打開紀錄嘅，但係傑志咧好快都追成平手啦。喺呢個波丹尼回翻後一支接埋去。頭槌作翻出嚟，跟住林家偉用佢隻 CIQ 右腳啊嚟個窩里抽埋去，死角入網。105分鐘咧，傑志係追成1-1平手㗎。好啦，加時下半場啊，咁傑志咧當然唔希望射12碼，盡快搞掂你啦。林家偉、朱兆基一彈咗過嚟，俾咗鄭少偉出過去遠處。羅沙道頭槌一作，勁度角度都有，但係過唔到魏超啊！一個自由球，林家偉、羅沙道拉埋去，魏超再度係撲出呢個自由球，結果102分鐘咧，雙方打成咧1-1平手，要互射12碼啦。但係屯門嘅陳顯光咧就係俾黃振鵬捉到路撲出嘅，咁啊睇下傑志呢球入唔入啦？如果入咗嘅話咧，就會贏呢一場賽事㗎啦。咁射最後呢一球嘅咧就係朱兆基一射，哎呀好可惜啊！啱啱擦柱咧出翻界嘅，咁啊要去到突然死亡階段㗎咯喎。屯門周卓峰一拉埋去，地波入網。咁傑志如果呢球唔入咧？咁就係咁先啦，拜拜啦！劉全坤好似冇乜信心喎，擺個波嗰個定位有啲問題啊！好，衝埋去一趟，又係撞柱啊！結果呢場波咧，屯門咧喺法定時間82分鐘1-1打成平手，跟住咧12碼5-4擊敗傑志晉級嘅。